唔好輸，驚冇錢，驚人哋睇我唔起咁樣。咁如果你身邊咧有啲朋友咧，每日都係忙到哇，好似跑數咁樣咧，咁不妨咧去分享呢條片俾佢。咁你唔知咧去幫到自己咧，亦都去幫到佢哋去醒覺嘅。你覺得咧，你而家嘅人生咧係生存模式啊，定係豐盛嘅模式咧？咁生存嘅模式咧就係你做每一樣嘢咧，全部都會由一個叫恐懼咧去驅動嘅。咁但係豐盛嘅模式咧就完全唔同啦。你做嘅嘢咧係因為我就係一個豐盛嘅人，我有權去選擇嘅，我值得嘅。我嘅行動咧就係由我內在咧嘅潛意識啦，同埋我內在嘅價值感咧去驅動嘅。咁點解呢個區別咧係咁重要咧？就係因為嗰個身份啊，決定咗你嘅現實。咁如果你認定咗自己一個生存模式嘅時候咧，你永遠咧只會喺一個恐懼裏邊咧兜兜轉轉，兜兜轉轉。但係如果你去切換到一個去豐盛嘅模式嘅時候咧，你個人生結果咧就會好唔同啦。咁今日咧就問自己一個關鍵嘅問題：你嘅人生咧其實係邊一個模式咧去主宰？究竟係恐懼啊，定係豐盛嘅模式咧？不妨留言話我知啊。咁下集咧我就會同你分享咧，每日寫一句說話。咁呢一句嘅說話咧有幾咁犀利咧？咁下集咧就會揭曉噶啦。